大家好啊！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呢，就係睇完怪奇物語終於都睇完啦，終於都等到啦第五季最終章。睇完之後自己個人嘅感覺我自己好老實講，我好中意呢套劇。就算頭嗰幾季我都係覺得好滿意啊，包括最後呢一季我自己個人都係覺得好好睇。咁當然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有啲拍得唔好啊，咁但係其實我就冇乜吹毛求疵嘅。最緊要自己感覺覺得好就係好所以大家覺得自己有唔同嘅感覺都唔緊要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自己就個人好推薦呢套劇。老實講，如果唔中意嘅，睇完第一季或者第二季，其實已經放棄咗啦。我相信會睇第五季嘅，都一定係頭嗰四季都已經係睇晒，亦都係好中意。我相信唔會有人無啦啦淨係睇第五季噶，咁一定係睇咗前面嗰啲，跟住先至再去睇後邊呢度呢啲嘅。所以我都唔會劇透啦，呢度都係即係自己講下自己嘅感覺嘅啫。因為大家都保持有神秘感去追埋落去。好老實講，個人嘅感覺係咩咧？第五季我覺得我真係好滿意第五季，因為個節奏好明快啊。如果我去厘定咧，就係一套電影好多時候都係頭一個鐘頭，但係都係一啲嘅前言或者一啲交代下啲細節即係都係一啲好普通嘅嘢。通常最精彩嘅都係一個鐘頭之後就開始入到去戲肉最後或者15至20分鐘就係打大佬啦。如果以怪物劇嚟講即係前面敘下事，跟住就一個鐘之後就通常就係開始發掘到啲真相，跟住最後15分鐘梗係明明白白噶啦。咁怪奇物語邊個感覺係咩咧？就係第五季一開始就好似一套電影，一個鐘頭之後嘅劇情咁樣。佢唔係話算係交代啲乜嘢噶啦，已經係一開始已經係，我覺得已經係大家都頭嗰四季就已經係乜都講晒噶啦，最啱尾就係揾個最終嘅目標。所以你問我，我覺得節奏都好明快，尤其是係頭半節即係第四集啦，第四集嗰陣時候就好似係上半場嘅終章，一個高潮啦，咁跟住都5、6、7、8就係一個結尾。你話有冇冷場咧？我真係覺得唔多，即係當然有幾段係有啲悶嘅，咁同埋有一啲位置我覺得係有啲太過巧合，即係有一小部分啦，就係覺得忽然間咁樣就得噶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唔多嘅。整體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高水準嘅一套影集。咁我個人就好中意。結局係咩咧？就係我相信有啲人中意咁嘅結局，有啲唔中意，但係總算叫做交代到，我覺得都好合情合理嘅。老實講，真係唔劇透啦。咁我只係覺得個人睇完之後，我覺得呢套劇係絕對係值得推薦俾大家。我相信如果我都講如果話要睇第五季嘅頭嗰4季都睇咗噶啦，咁我亦都唔需要特別太過推薦嘅，只不過我想話俾一啲未睇過嘅，可以咁講，反正都係 Netflix， 你做個會員，我覺得係好值得係去睇一睇。係緊張刺激嘅，尤其是其實佢頭4季我都覺得好精彩，因為每一季都好似你好似當打機片咁樣，打大佬咁樣，咁去到最終章就係打最啱尾嘅 Big Boss。你話嗰隻 Big Boss 係點樣咧？我覺得每個人嘅感受唔同啦，咁我都覺得 OK 嘅。
但係就真係好似打機一樣啦。咁啊，呢啲就係少少嘅個人嘅分享啦。我覺得係都值得去睇第五季。我今朝都特登一早起身係去睇埋佢。咁啊，個人嘅觀感就係值得一睇。咁啊，係咁多先，多謝大家。